好，埋去啊，仔埋去，係啦，追你追翻上嚟，係啊，我10個聽啦，係 Lucas 追嚟我幫手，仔少少對好開咗，做係啊係啊，繼續啊係啊，你落翻去啦呢下，係啦追，係啦追，係繼續係啦，唔找兩個，哇肥仔勁，冇點框冇點框冇點框啊！別停到啦，之後試啦，而家又死啦，係啊，你仔咯，1號。再嚟啊，有 close 啲，去做，係咩啊？坐低啊！6號2分，我哋炒。呢個未寫喎，呢個。你同呢個。白色波，顏色。好水大啊！拜拜，姐姐。橙色波14。我哋開定佢開。喂，收細一手好啊！OK。頭先我要睇嗎？暫停。我聽啱啱時雞話踩界係白色波。你唔係白色嘅咩？你唔係白色咩？佢碌喺佢咁樣擺個波喺場外面，跟住碌出去，即係擲界碌出去啦。係啦，簡單啲嚟講，即係傳球出界啦。係啦，即係好似喺你喺街度掟夢出去一樣。係啊，上一場我都有吹球㗎，開邊線，跟住一彈到條邊線。佢唔係彈啊，佢係直頭放。你係碌啊嘛，一樣啫嘛。咁你碌係你喺前面放出去㗎嘛，你唔係喺地下。14，前場14，第4節。仲有2分。手亂防啊，8號。喂，收細啊，手波啊！係啊，冇咩人出去啊！孖零助攻球。Last guy先。6號。OK 啊。聽到啦，頭先同你講咗啦，下次我下邊嗰個啊。嚟，放手呢邊，唔好再啦，阿仔，得唔得 ？OK。有一球。你要開邊嚟？你千祈唔好開波。23。你唔使急㗎，你放低個波喺地下得㗎啦，佢哋會直開嘅。上去 Louis，後去 Louis。佢過去啊！係啦。白色。23、30。有冇？
都係手講咗要同意，我已經講咗好多次啦。要我講幾多次先做一做下又唔做咁樣，突然間。講多次啊！揾馬之純做黨啊！卡神拉開少少。OK 啊！上翻啲啊！上翻啲啊！指頭上啲啊！指頭冇手，係啊，去攞波啦！準備吸鼻，準備吸鼻。係腳，係追啊！再追多人，係啊，係啊，再追，係攞，好難，係腳出，現位攞波你哋唔好匿埋啊！死位腳啦！冇俾出嚟啊！來，再嚟一樣，同頭先一樣，喂，死位腳啊！卡神死位腳。頭先一樣。Chris 啊，罰球教你個你啊！上面有停，射位！過嚟。3號。3次係白色天花。第袋。天鋪3次白色。有鬼啊！邊個唔攞第手啊？繼續。我嘛。係。嗰低。下球開始，咩咩，做翻咩咩，左邊啊，睇。縮來，快縮來！捉人！哇！打大碌。射罰球啊 ，box ribbon 啊，呢度好整親啊！最緊要打落界啦，就係。前邊，嚟啦！係。0號。阿仔手指公，記得手指公。誒 ，last card 11，last card，match up，man。白色天花門。喂，唔犯規啊！數 number 而家數啊，正好你對45定係你對上其他自己數，指頻對0。係數一，你對7呢度，係 good，繼續啊，係啊，埋開，係啦。再嚟唔緊要，再嚟唔好落手，開補，係咁，佢一攞翻正去，係難點中，開補，對翻，係 good，好用嘅手。攞籃板。8秒。冇分。5秒。繼續。埋去，追，係呢度嚟。
俾錯分啊！搞錯分。冇佢哋有。有喎。要唔要？哦好。兩分。死啊！你打落去啦嗰度。後場開波唔該，收到。幾時停啊？係咪？天都冇啊！呢邊天都冇。正常就犯規，但佢要犯幾多？犯3嘢先射波。佢開後場用晒。前場開，前場開唔該。前場啊收到。14秒。前場過翻。好，球員入場。阿飛買個即係過去衝過攞。預備啊！後邊有隻，俾阿肥。仔啊！肥仔啊！5秒。11。一攞就即包，一攞即包，一攞要即刻包，一攞即刻包。咩啊？見到波先開，見到波先開喎。係啊，見到波先開中啊！接咗波。再嚟落，佢攞咗個波出嚟先包台。喂，阿隻開波，阿隻開波，阿隻開，阿隻開，阿隻開。唔該開波，唔該開波，係啊，唔該開波，係兩個手指嚟包。sorry 啊！射波射波。射。係射波。係第5啦，第5啦。俾我聽過。仲有一個 time out 係嘛？仲 time out？係。有。入波用。再兩個。開中！射啊！